Bonjour Mandy des，今日係介紹翻我6月4號喺香港買過啲乜嘢嘢嘅。咁今日咧就開箱翻俾大家睇，因為好多人都問我究竟嗰日喺香港買咗啲乜嘢嘢，叫我開箱翻俾大家睇，同埋要着翻上身俾大家睇啊！咁咧我今朝早咧，今日係6月19號，今朝早9點鐘影相，影到11點幾，影咗2個鐘。咁就一陣咧，我介紹啲衫嘅時候咧，就會喺啲片嘅隔離咧，俾翻大家睇我着起身嗰度嗰啲衫係點樣樣噶啦。咁咧，今次咧總共買咗11件，去咗3間鋪頭，咁就使咗敗咗2270蚊咁啦。咁我唔會詳細講俾大家聽嗰件衫每一件衫幾多錢，因為我估其實佢唔會訂個價錢出嚟俾大家知係幾多錢，有時你行埋去問佢先話俾你聽係幾多錢。咁所以我係大膽話俾大家聽，我去嗰間鋪頭使咗幾多錢啊咁樣啦，買咗幾件衫咁樣。好啦，咁樣咧，首先就介紹呢11件衫先。咁去咗3間鋪頭嘅，第一間鋪頭咧就叫做 Anna 啦，佢係響香港第9號鋪嚟嘅，差唔多行入去1分鐘到就會見到嗰間鋪噶啦。咁我會影翻張相俾大家睇嘅，咁樣啦。呢間叫 Anna， 咁佢咧賣啲衫咧係啲咩嚟咧？等我執翻好啲衫先。咁佢咧係賣啲斯文衫，係翻工嘅衫嚟嘅，咁啦。咁就好，我要有啲時間執翻嚟啊。咁就係一啲褲啊，斯文褲啊衫啊。好，執翻好先。好啦。咁樣咧，佢咧店員咧就推介咗幾條褲俾我，我都啱嘅，因為夏天嘛一定要着短褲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條裙啦，黑色嘅，呢條裙就好易襯嘅，係一條裙褲嚟㗎，唔會走光㗎，幾短都唔驚㗎。咁佢係啲西褲嗰啲布料嚟嘅，都小厚嘅。不過如果着住呢件裙咧，去講書啊，或者係開會應該都 OK 嘅。即係如果你係做 office 咧，呢條裙係 OK 嘅，係啦，同埋唔走光嘛。咁就襯黑色衫就啱啱好啦。咁啦。咁另外呢度我買咗5件嘅，咁就係4件嘅，買咗3條褲。係咯，2條褲、1條裙同埋1件衫啦。咁頭先係1條裙褲啦。咁另外咧呢條係裙嚟嘅，咁啦，薄嗰個質地都係西裝嘅格仔質地嚟嘅，比較薄少少嘅。咁呢條咧就真係裙嚟㗎，即係唔係裙褲嚟嘅。但係咧佢咧係好斯文嘅裙咯，係啊，藍色加灰色格仔啊咁樣嘅。咁另外有啲珠一粒珠啊咁樣啦。咁咯，咁就呢個佢好似俾我嘅係中碼嚟嘅，揼咗我條腰之後，咁咯，咁有啲荷葉邊啦，我都覺得好靚嘅，着起上嚟咧，隻腳咧都好 slim 啊咁樣嘅。咁呢件衫上面身可以襯啲白色嘅衫啊咁樣啦。第2條裙，咁咧第3條褲，呢條係短褲嚟嘅，就係呢條啦。咁咧就藍色嘅，咁咧藍色咧，因為我中意着淺色嘅衫嘅，咁所以咧淺藍色嘅褲咧襯淺色嘅或者白色啊淺米色嘅衫都好靚嘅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呢條褲啦，我都覺得好靚嘅。其他佢好似有粉紅色啦，同埋有白色嘅，咁白色嘅褲我都有好多，所以就特登買咗呢條淺藍色嘅褲啦，咁就易襯嘅，係咪？第3啦，第四咧就揀咗呢件啦。其實咧呢件衫咧好似好易走光咁樣，其實就唔，因為其實呢度都比較厚啲嘅，佢係一啲冷，即係幼冷質地嚟嘅，都幾靚嘅。不過咧我就嫌佢呢個咧比較短啲，有時可能突咗個肚腩出嚟，咁所以就要打底打得好，即係下身啊，或者你條褲本身高少少啊，就會好睇啲啊咁樣咯。咁啦，咁咧其實佢呢件衫咧有幾隻色嘅，有藍色啦，唔係白色啦，同埋粉紅色嘅。其實我想包色㗎，不過如果呢件着得啱先至買埋其他嗰2隻色啦。如果唔係啊 ，Becky 又話你又包色啦咁樣啦。咁而家呢一度1件衫啦，1條褲啦，1條裙褲啦，同埋呢條裙咧，我就買咗幾多錢咧？等我睇下先，830蚊。
係啦，830蚊 OK，我覺得抵嘅，係啦，因為有時響上網買咧，你冇得試啊，或者冇得摸個質地咧，始終都係差啲嘅。買喺香港買衫嘅時候咧，嗰個店員都會幫你度啊，睇下你啱邊個碼，咁你就容易啲買，唔會買錯咯。咁樣啦，第一間嘅呢一個係，咁我都會擺翻啲相喺度嘅。咁另外咧，第二間咧叫做Unit， 咁咧佢係我係買咗睇下先，1件、2件、3件、4件、5件咁啦。咁其中係咩咧？我係買咗5件啦，但呢間就多使咗少少嘅錢嘅，1100蚊買咗5件衫，即係5件衫褲咁樣啦。咁就其中咧喺條片嗰度咧，我都有拎過出嚟睇嘅，就係呢件網衫啦，係啦。咁咧夏天着其實都涼爽嘅，因為你入邊都會打底噶嘛，咁所以配牛仔褲啊，再配入邊有件打底嘅吊帶背心咧，都係涼爽嘅，係啦。咁啦，另外仲有我包式又買咗2件同一個款嘅衫，咁就其中有1件啦，一件小背心啦，薄冷嘅。咁同埋我都覺得係夏天着係比較涼爽啲嘅，同埋而家瘦咗啊嘛，咁梗係着啲露背嘅衫啦，可以嚇。第日肥翻就冇得着噶啦，而家瘦就着多啲啦。咁就呢件藍色嘅，咁就容易襯牛仔褲啦，有啲淺色嘅牛仔褲嘅咁樣啦。咁入邊當然要打底啦，都係打翻個白色吊帶嘅衫做打底啦。咁咧包式第2件同一個款就係呢個啦 ，BB 冷色嘅。係啦，都係淺色嘅衫嚟嘅，都係可以下邊配牛仔褲啊，或者呢件咧可以配白色嘅短褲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咧另外咧就買咗件呢啲褸啦，呢啲係歐繩，我唔識講呢啲叫乜嘢，咁就係一啲背心嘅褸啦。咁有時可能買咗啲吊帶裙咧，有時唔想太過暴露咧，咁就可以呢件做外套咧，咁就好睇啲，好似冇咁暴露啊咁樣啦。咁呢啲係長青款嚟㗎，諗即係幾十年都係興呢啲衫㗎啦，咁就容易啲喺背心啊、吊帶背心啊，或者吊帶裙嗰陣時咧，着呢啲咧就斯文啲啊，好睇啲咯。咁啦，咁另外咧就買咗一條牛仔裙嘅。咁其實咧睇落去咧，呢條牛仔裙啦，同埋大家都知我中意着啲爛嘅牛仔褲啊、牛仔裙啊，覺得好即係有型啲啊嘛，係咪？咁就呢條咧，其實外邊就睇裙啦，好似好短咁咧。其實咧呢條咧喺呢度邊睇先，佢係一條褲嚟嘅，係啦，包到好實㗎。呢條褲就防走光嘅，咁樣咯。咁都幾好着，幾好襯嘅。不過可能再熱啲啦，可能30幾度咧，可能會覺得熱啊，係啊，因為佢都幾厚嘅入邊呢度呢條褲入邊嗰條打底褲。咁呢度就買咗4件衫喺 Unit 買嘅 ，Unit 買咗1100蚊，係啦。咁第三間咧就叫 Ocean 嘅，咁佢之前我都一路買開嘅，咁啱咧，佢而家搬咗出嚟喺條大巷嘅路嗰度啊，啱啱見到個老闆娘認得佢，咁佢叫做 Ocean， 咁佢間鋪咧就喺 B7E 嗰個位度嘅，都係喺大路嗰度，咁咧老闆娘話：咦，我認得你喎，俾平啲你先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2件咧，總共係340蚊嘅，佢都係比較抵嘅，同埋佢呢間鋪咧就係買啲佢話好多啲 OL 啊，同埋啲老師咧都會去嗰度買嘅咁樣，咁係啲咩嚟咧？咁就裙啦，一啲碎花嘅吊帶長裙啦，係啦呢件，咁咧佢又唔係好長喎，係啦。咁咧我就唔使改嘅，今次就啱好，同埋呢啲係一啲即係雪紡質地咧，夏天着都舒服嘅。咁仲有買咗件咩咧？老闆娘話一定要買嘅，係呢個啦。呢個係一啲 lace 嘅衫啦，絲紋衫嚟嘅。咁又係可能襯翻啲裙啊，白色嘅裙啊咁樣。如果出去講書啊，或者去開會都啱用嘅咁樣啦。
咁所以佢嗰間嘢都多老師去買嘅，咁即係有啲絲襪嘅衫咁樣啦。咁呢間就係買咗2件啦，一條裙同埋呢件呢士衫啦，就總共340蚊㗎，咁樣啦。咁我都會影翻張相，我着咗件衫係點樣樣嘅。咁呢11件衫就介紹晒啦。咁希望咧大家都多啲去香宮行下啦，因為即係疫情嗰陣時係真係見到少咗好多人去，而家就稍為多翻啲人去啊咁樣。同埋原來身邊有好多朋友咧都冇去過香宮買衫㗎喎，其實都可以即係而家冇得去旅行啦，咁去呢啲地方即係未去過嘅去行下都係一大特色啦。咁所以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拜。